新書發佈會啊！今日咧係我第一次啦嚟到呢個書展咧舉行新書發佈會同埋簽名會嘅。咁咧好感謝神啦，因為我都係第一次咁樣發生呢件事啦。咁我今年就創作咗呢本書啦，呢本書叫做《我愛主耶穌信心漫畫日記》。咁裏邊咧其實啲內容咧，其實我真係要感謝神。而家咧世界盃啊嘛。咁世界盃咧，咁而家係決賽係邊個？係呢個呢個咩？阿根廷對西班牙。阿根廷對西班牙。咁咧呢個美斯咧喺上一屆嘅世界盃咧，佢講過咧話佢贏咗世界盃咧，佢第一句感謝咧係感謝上帝喎。佢話感謝上帝賜佢踢足球嘅恩賜，佢所做嘅一切咧都係借翻嚟嘅。其實佢所做嘅一切都係要歸榮耀俾神。咁我今日都係借用呢一句啦。咁我所創作嘅書啦，所有嘅內容啦，所有嘅嘢啦，都係從上帝而嚟嘅。咁我要今日咧要感謝神俾我今日創作到呢本書，無論咧個效果係點樣啦，我都感謝神，因為佢利用咗我嘅恩賜啦，佢借俾我嘅恩賜嚟做佢嘅工啦。如果冇咗神咧，我咩都做唔到。所以我感謝每一位支持我嘅人啦，支持我嘅讀者啦，支持我嘅朋友啦、弟兄姊妹啦。我願主耶穌大大祝福你哋，多謝大家。好，可以簽名啦，所以我哋一齊，我哋全部人